江若琳、萧润邦呢日举行婚礼，江若琳穿着短裙婚纱、素长腿，相当吸睛啊！佢哋向传媒秀结婚戒指，又大方咁样锡锡，非常甜蜜。讲到日头嘅婚礼，江若琳话自己系咁喊，连 Oscar 都忍唔住流泪啊！喊咗，因为出场之前有个兄弟话俾张纸巾我嘅，我做咩咁样？跟住佢话一间喊嗰时可以，我唔会，跟住就俾翻佢啦。点不知就即系音乐一起嗰阵时就好似好神奇嘅呢个感觉，都好感动，喊咗咁咯。但我覺得由一擘大眼嗰刻開始，我就覺得今日成日都係好夢幻咯。即雖然我尋日冇瞓過覺啦，因為真係好緊張，即係原來係真係會緊張到瞓完全一秒都瞓唔著嘅。咁但係原來去到即係呢一刻為止，我哋兩個都覺得喂一啲都唔攰啊，因為好似發夢咁。咁結婚之後又有冇做人帶雞啊？我覺得其實冇所謂嘅，我哋都傾過隨時迎接。新生命是隨時，但會不會到蜜月那時就已經其實我們當然都會很想啦，即我覺得去到結婚這一刻，大家都會覺得可以即是 ready 再行一個新的階段。